上一次咧同大家睇一部系列電影就係呢個《死神來了》。咁咧我就問過大家啦，會唔會令你失望咧？即係會有冇呢個系列電影未令你失望過嘅咧嚇？咁啊，今次咧又同大家睇另一部系列電影啦，就係呢個《Mission Impossible》嘅第8集嚟嘅㗎，呢個《Final Reckoning》。咁呢個咧就係大家睇未咧嚇？咁啊會唔會嚇令你失望咧？即係如果睇咗嘅你已經係，又或者未睇嘅你，會唔會聽過有啲人講話，以為好似有啲人頗失望喎嚇？即係最主要原因咧，就可能講覺得咧有少少悶喎，佢係即係同呢個期望有少少一個落差。咁呢個但係我都知道咧，就係大家對呢個 Mission Impossible 嘅期望係咩嘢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啊，唔係第一次講啊。即係電影其實係一個期望工程嘅管理。咁你期望咩嘢咧？咁你梗係期望一啲好有反轉再反轉嘅一啲間諜元素啦，亦都或者係一啲好出色嘅一啲咁嘅震撼視覺嘅呢個動作場面啦嚇。咁啊同埋剪咗咗咧就唔好悶啊嘛，係咪先？即係你有啲嘢啦，但係好鬼悶嘅，咁都可能都係落差啫。咁樣咧，佢點解會有一啲咁嘅即係幾兩極嘅評語咧？咁我睇完有咩睇法咧嚇咁樣？咁咧就我首先我想講嘅就係咧，呢一個咧就好似阿 Tom 哥咧，即係 Tom 哥係佢傳聞係拍呢個即係呢個 Mission Impossible 最後一集。即係我諗暫時佢嘅意向都係最後一集。咁點解暫時意向咧？因為咧套戲其實咧就已經重新就建立咗一批新嘅 Mission Impossible 嘅成員㗎啦。咁所以其實佢都留咗條尾度嚟嘅，未必唔可以再開翻嘅。咁但係暫時嚟講咧，佢就係想係最後一集嚟嘅。咁所以呢個Final Reckoning 呢個最後清算咧，其實你會睇個劇名好得意，就佢清算啲咩嘢咧？其實而家最後清算啲咩嘢咧？其實呢個最後清算未必係講一個戲裏邊一個人物嗰個清算，可能係即係甚至係對阿 Tom 哥自己成個系列裏邊一個所謂嘅一個最後嘅一個咁嘅即係道別啦，其實啊，咁所以有個咁嘅戲名嚟嚟。咁咧就我先講少少個劇情先嗱。咁啊，雖然大家都唔好中意劇透，不過我諗呢個劇透冇乜特別嘅，因為其實佢只係因為你每一次都想揾一個即係揾個 topic，就揾一件事出嚟開展個古仔嘅啫。咁嘅古仔咧就開展喺個 AI 上邊嘅嗱。據我所記憶咧，就係即係好似自從呢個 Terminator 即係呢個未來戰士咧開始咗呢個即係 AI 呢個人工智能咧會有滅世嘅呢個傾向之後咧。跟住係好多呢個電影都有，即係都會向呢條路去思考。即係無論係美國好、日本好啊，即係呢啲都會諗過，佢其實人工智能咧係咪最終都會帶來俾人類一個災禍嘅咧嚇咁啊？即係呢個主旋律咧都愛嚟做電影係都做咗頗耐啊！咁你可以計下，即係 Terminator 第一集已經係幾耐嘅事情啦，已經係啊！咁呢一個咧佢就係承襲翻上一集嘅，因為呢個係 MI8呢個古仔咧，其實應該係 MI7嘅一個續集嚟嘅，咁所以其實 MI7、MI8 係同一延續嚟。咁佢嘅延續就係咧，就係講緊一個叫 utility 一個個體嘅一個 AI。咁啊又係嗰種唔知點解，即係個 AI 自我膨脹到之後咧，就總之想滅世啦嚇，就滅晒所有人類。咁佢嘅方法咧就係會 hack 晒所有即係擁有呢個核導彈嘅啲國家咧。就等佢自己發射啲核導彈嘅，咁啊可以滅世咧，就咁簡單啦。咁所以阿 Tom 哥今次咧就有負起一個好重要任務啦啊！因為咧佢上一集咧 MI7 嗰度咧，佢已經攞咗條好似個十字架咁嘅鎖匙啊，十字架咁嘅鎖匙。咁呢個鎖匙有乜用咧？佢就可以咧就開翻嚇，即係已經之前喺個應該係咪就咁上一集咧？因為沉咗一個俄羅斯潛艇裏邊咧，一個儀器咧入邊咧就係呢個utility 個體嘅呢個 AI 嗰個同源碼。咁咧同源碼咧即係話寫咩嚟嘅咧？其實佢哋用緊呢個 AI 同一個 protocol 嚟嘅。咁即係話雖然佢哋係分開咗兩嚿嘢，咁但係其實呢一嚿就等於嗰嚿，嗰嚿等於一嚿，即係一又為二，二又為一咁樣樣。咁所以如果令到呢一嚿咁嘅喺俄羅斯潛艇攞出嚟呢個同源碼呢個 protocol 咧，佢中咗毒嘅話咧，咁 utility 都會中毒㗎啦，咁就可以呃咗佢，即係呃咗呢個人工智能，咁咧就可以化解呢場危機啦。咁啊成件事就咁啦，咁就係咁啊。佢嚟其中一個矛盾衝突就係咩咧？因為咧阿 Tom 哥就知道咧，呢個人工智能可以計算出所有人嗰種反應，即係因為你大數據啊嘛，係咪有個電腦入邊，你個人任何反應咧，
你做出任何一個咁嘅行動或者一個 response，佢都計算得到嘅。咁所以咧，佢就會斷離晒去所有人嘅 contact， 即係佢盡量想自己揾方法去救世。咁當然一樣啦，即係 Mission Impossible 有一個最特別嘢就係咧，即係永遠成個世界嗰個拯救啊災難咧，都係由阿 Tom 哥一個人去搞掂啊！咁所以佢戲裏邊咧，佢都有少少即係自嘲自若，即係話連啲即係話美國嘅高層咧都話佢咧啊，你 all the time 好似拯救咗個世界，但係你成日永遠都係咧，你係解決一個壞人咧，就犧牲好多好人喎啊！即係都係啲咁嘅調子啦。咁咧就所以成個片嘅主題就喺翻呢度開始啦。咁啊，直至美國總統叫阿 Tom Cruise 去再付翻喺行動嘅時候咧，咁亦都有一樣嘢就係喺上一集 MI7 嗰個歹角咧就會同佢講，因為上一集咧佢分別咗兩樣嘢，就係個歹角咧就攞咗嗰粒藥丸啊 Lufa， 即係由第一集開始到而家都存在住嗰個大隻嘅黑人，佢做咗一粒呢個就係叫毒藥丸。咁啊呢粒毒藥其實係一個 virus 嚟嘅，就係一個病毒嚟啦。如果植入咗呢個 utility 咧個體嘅 AI 就可以令到佢舐嘢噶。咁即係一個阿 Tom 哥就有鎖匙，歹角就有呢個病毒噶嘛，所以佢亦都咁啊。歹角就唔同，歹角就唔係想去即係拯救世界，佢係想控制呢一個AI 嘅。咁啊，所以 Tom 哥就要最後附上一次拯救咗呢個世界行動。佢入面有一個好正嘅就係咧，阿 Tom 哥做咗好多嘢咧，即係其實全世界都唔知嘅，但係佢做咗。即係換句話嚟講，我哋今時今日仲喺個世界上邊咧，都係因為 Mission Impossible， Tom Cruise 係救咗我哋嘅，但係我哋唔知道嚇。咁呢啲就係題外話啦。咁好啦，咁講一講呢套戲點解佢有咁有兩極嘅評語咧？因為咧，我覺得佢呢個即係最終清算裏邊咧，佢因為係想最後一集咁呢個 finale 咧，即係話咁咧，佢變咗咧，佢一來就驚呢個 MI7 嘅少人，好似話票房冇咁理想，佢驚有啲人係冇睇到 MI7，而家嚟睇 MI8 嘅話咧，咁所以佢解翻畫解好多，即係解翻個遊戲點玩。即係譬如頭先我所講嗰個原理咧，其實我睇完戲之後咧，我整理一次我先至 get 到。即係我一路睇戲嗰陣時候咧，我都唔係好明佢之前嗰隻兔仔腳啊，呢個十字架嗰粒毒藥丸啊，點解要去嗰隻潛艇嗰度咧？即係搞一大輪咧，同埋呢啲美國高層啊，點解又唔信佢？即係搞好多嘢，就變咗用咗好多篇幅啊，都幾多口水下，去令到呢件事咧係話俾觀眾聽。咁呢個第一個原因嚟嘅，咁令到佢慢咗少少。咁另一個原因就係咧，因為佢要最終清算翻啊嘛，咁佢又變咗佢會即係 flashback 翻好多Tom Cruise 嘅呢個特務人生啊，即係由1996年開始第一集到而家發生嘅一些事情。咁同埋當中嗰種即係人情啦嚇，即係包括特別有一個演員係由頭到尾都而家有，就係嗰個頭先我講嗰個黑人嗰個大隻佬啦，Lufa 嗰個好勁嘅人，就唔知點解全世界得佢做到粒藥丸嘅啫嚇，咁啊所以即係你信又係，唔信又唔係，都冇所謂啦呢啲啊，即係佢嗰個即係總之最叻嘅人咧，都喺晒 MI 呢個 Mission Impossible 呢一個組別裏邊嘅人㗎啦。咁因為好多呢一啲感情嘅交割咧，佢會去即係交代翻啦嚇，即係包括即係中情局好呢個美國嘅總統內閣好，都會一路清算翻Tom 哥究竟做咗幾多好事，又做幾多壞事咁樣。咁所以一路都好多呢啲 flashback 啊。咁你變咗就有個問題就係即係如果你係 MI 嘅 fans 嘅話，其實呢一啲你又唔會覺得好悶，因為佢一路咧。佢都有種即係扣上嘅關係扣翻咗住喺度嚟，咁你覺得好有趣。但係如果你純粹係你想係當一個 MI8 係獨立嘅戲嚟睇咧，你要覺得呢啲比較累贅咗。即係特別去到Lufa，即係嗰個頭先我講呢個啦，黑人大隻佬佢拆彈即係將會犧牲呢件事情嘅時候咧，嗰個場戲咧，佢同Tom 哥係好多呢啲感情交流，即係多嘅其實係。包括講翻佢哋點樣相識啊，即係一路經歷緊咩嘢啊？咁呢個係佢哋嘅 destiny 嚟嘅，呢個佢哋最終嘅命運嚟㗎啦咁樣。特別佢入邊呢一個座右銘，即係話我哋嘅人生咧，即係有啲戲嚟講，即係譬如上一次呢個死神來了係頗為宿命嘅，就頗為宿命下嘅。即係我哋做咩咧，未必可以改變你命運。但係佢今次呢個 Mission Impossible 咧，佢講一樣嘢就係咧，其實我哋嘅人生唔係去到尾，你由一次半次嘅決定或者行動咧，可以。
即係比分去評標準或者係改變，而係我哋成個人生，我哋所有嘅即係所有嘢做埋咁多嘢咧，累積咗我哋人生，而最後去走到呢步嚇咁即係所以佢覺得黑人嘅 Luther 咧，呢大隻佬咧，最後佢嘅犧牲咧，你又可以講話係一種命定，又係其實係佢哋一路都要自己走向呢一步嘅累積嚟，咁所以佢都有呢啲咁嘅命運嘅一個即係呢種命運嘅睇法。咁呢個主題擺埋一邊嚟，咁所以佢變咗佢開頭呢一個鐘咧，好多嘢交代呢啲嘢，即係你聽我講咁耐都知道，就係我盡量已經簡短咗，將佢一個鐘頭裏邊想表達嘅嘢咧，就簡短啲話俾大家聽，咁所以令到佢開頭呢個鐘咧，即係百感交集下邊咧，就要交代咁多嘢啦，咁所以就冇乜特別嘅動作場面，就主要係呢啲咁嘅交流，咁所以令到部戲你會覺得係嗰個節奏慢咗嘅。咁都係嗰句啦，如果你係MI 嘅粉絲嘅話咧，就唔會太過介意啊。咁你如果你聽我講先好啲，如果你未睇嘅話，你未睇，你會有一個咁嘅即係心理準備啦嚇，心理準備。但係當你有呢啲心理準備入一場之後咧，你又覺得會容易接受啲嘅，可能係因為咧，我都預咗佢以訛㗎啦。咁但係原來以訛咧入邊都有少少韻味到嚟嘅。咁因為記住啊。喺短期之內咧，未必再 reboot 嘅話咧，呢個 MI8咧就係最後一集嚟㗎啦，最後一集。咁好啦，講佢有咩優點啊？咁呢個優點永遠都係㗎啦嚇。咁今次咧，佢有2場即係重頭戲嘅。第一場咧就係Tom 哥走去潛水艇入邊去攞翻嗰個 protocol 啦嚇，其中一個。咁另一場咧就攞翻即係Tom 哥同呢個歹國嗰個廝殺啦，要攞粒藥丸啦嚇。咁另外一邊咧就要去準備拆解呢個人工智能啦嚇。咁咧就呢兩個重頭，主要呢兩個重頭嚟嘅。咁當然佢中間都牽涉咗少少有啲即係有少少嘅飛車打鬥咁，但係唔係咁主力嘅，即係比上邊嗰7集嚟講，即係最主力就係呢2場戲啦。咁你好唔好睇？嗱，我都係講緊嗰句㗎啦嚇。阿 Tom 哥嘅 Mission Impossible 咧有一個特點咧就係咧，佢盡量唔用特技嘅，即係佢特技咧頂晒籠係 wire， 咁真係抹 wire 嘅啫，頂都係盡量係真身上陣，即係用呢個真實環境、真實兇險就去做。咁咧其實去到今時今日，我都會問一樣嘢嘅，你需唔需要咧 Tom Cruise 其實係因為咧你咁樣做咧真係危險。即係好似喺臨尾嗰場小型飛機搏鬥嗰度咁樣，佢真係上個小型飛機裏邊，而家小型飛機就打關鬥即係倒轉飛咁Tom 哥仔嘅翼裏邊咧就靠2條 wire 掹住，咁你跟住咧就係喺上面做好多危險動作。咁你從佢嘅 making of 見到佢真係咁樣拍，因為咧架小型飛機咧兩邊啊綁咗2架 camera 仔到嚟咁嘅拍法。咁即係而家你係有好多方法去避免啲危險噶嘛，但係佢都係咁做。咁你第一樣問緊冇咁必要咧，但係當你知道佢真係咁做嘅時候咧，你又有另一種睇法。因為喺戲院睇嘅時候咧，你真係戥佢牙煙，因為你知佢真噶嘛，你知佢真係呢度係咁做法噶嘛。所以我突然之間我又問，我一方面就諗，即係我哋一個製作人覺得你有冇戇居咧？其實係，但係另一方面又諗，喂，你真係咁樣喎，又好似即係增加咗觀賞價值嘅。咁呢方面係俾分，即係我始終話呢啲可以俾分，即係無論點都好啦。其實我想話，即係呢啲製作誠意咧，唔係100分咁簡單。呢啲製作誠意咧係超晒標嘅，超晒標嘅。即係所以我覺得佢就算有咩瑕疵都好咧，即係大家都包容下，因為你淨係睇呢啲，你都見到Tom Cruise 佢對電影呢種製作嗰種執着、嗰種認真嘅，真係即係唔係而家你叫即係全世界好多嗰啲大演員，你叫佢咁做法，佢睬你都傻啦。合同已經講明，即係呢啲位最好揾替身做啦，係咪先？你見唔到個樣，你唔好拍我，你咁危險做乜鬼？你做乜咁危險？明明有100種方法，即係綠幕。係嘛？你做個旋轉機器、大風扇，你咪代替咗佢咯。你叫而家任何一個大茄無論係邊個世界都好，即係你除咗 Tom Cruise 用癲之外即係有邊個會咁做咧？咪就 Tom Cruise 啊，真係冇。淨係呢一樣嘢都應該係捧場啦。咁所以我嗰日咧入戲院睇唔錯嘅喎。咁有成8-9成嘅入座率嘅喎，即係老少咸宜、大中細乜都有啊。咁即係呢件好事嚟嘅，我覺得係啊。咁另外潛水艇一幕啦，咁當然佢唔會係真落海底拍啦，因為你呢個壓力太大啦。因為我啱即係之前都睇過另一部戲，就係嗰部300啊嘛，因為窒息倒數啊嘛，即係原來你咁大壓力噶嘛，咁所以又學多樣嘢咯。今次你知得到，咁唔會真拍噶啦，喺個水缸入邊拍嘅呢個就係，咁呢個真係會做少少 CG 噶啦，即係譬如嗰個潛艇啊嗰啲全部都係
都係假㗎啦。咁但係嗰個潛水嚟講咧，都係有 Tom Cruise 自己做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淨係呢一啲嗰個誠意分係100分嘅，一定要睇大家。所以仲有一樣講埋呢個優點就係佢最尾嗰場戲咧，就係一種4線平衡發展嘅，即係佢呢個最後阿 Tom 哥小型飛機嗰場戲咧，其實係4線平衡發展，包括咩咧？就係阿 Tom 哥同阿壞蛋，即係呢個再去爭呢個藥丸同埋呢個小型飛機搏鬥啦。咁另一條線咧就係阿 Simon Pegg 佢哋同埋個女主角要去即係拆解呢個 AI 啦。咁與此同時咧，就係另一組人咧就喺出面拆炸彈啦。咁另外仲有一條線咧就係咧美國總統嗰邊咧就諗緊撳唔撳個核彈掣啦，即係佢哋以防阿 Tom 哥失敗冇咗聯繫嘅時咧，佢就要喺全世界啲核彈飛上嚟之前咧，佢哋就先發制人去炸鬼咗佢哋。咁但係當然都會引致呢個即係人類嘅滅絕大災難啦。除咗保護翻佢自己美國之外，就係咁樣4線發展。咁嗰樣4線發展係好好睇，真係好緊張嚇。好啦，咁呢啲係個優點嚟。咁我都講講個缺點啦嗱，其實我唔係講我自己好叻，不過我只係覺得喺一個觀眾嚟講咧，今次咧佢會有乜嘢，即係我覺得係會唔同咗，而令你期望會落差嘅咧，就係第一就係潛水艇嗰場，嗰場戲咧，我覺得唔係長唔長嘅問題，即係有啲觀眾覺得佢好長，而嘅問題，我覺得係咧，佢一個人走落去潛水去揾一嚿嘢，變咗咧就成場戲咧，佢冇 interaction， 即係冇同任何人互動到，即係你以往覺得即係 Mission Impossible 有個特別嘅咧。佢會同好多隊員中間去隊員幫佢去做嘢啊嘛，即係話就算佢一個人吊威嘭聲，即係嗰個經典個幕戲十字形咁吊到嚟，佢通訊緊，咁你變咗咧，如果你嗰邊有危險，嗰邊有危難嘅話咧，即係而且可能會做咗任務，嗰個通訊一邊咧幫佢一邊咧，可能冇咗信息，冇咗聯繫，咁就等佢嗰個計劃咧，原本嗰個計劃咧就冇咗，咁所以就要扭轉再扭轉，反轉再反轉，即係佢要執生啦。但係今次嘅任務，今次落潛水艇嗰度係得一個人，佢自己一人做嘢，冇人會幫佢，亦都唔需要聯繫，佢淨係有去揾啫。其實係，即係你變咗成個過程咧，你又明知 Tom 哥唔會死㗎啦，係咪先？咁啊變咗佢就算有乜嘢嘅困難都好咧，你明知佢都一定有辦法解決得到㗎啦，亦都冇任何嘅危難㗎啦。嗰個危難因為佢始終解決得到啊嘛。咁我又諗其實呢場戲係咪即係佢用翻原本個套路咧？譬如起碼有2個人或者3人落去啊。咁啊，你變咗會多啲互動啦，多啲嘢啦，咁啊變咗會係咪會好啲咧？咁嗰場戲咧佢係拍得艱難，但係我覺得個張力係麻麻地嘅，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咧，最尾一場，聽我講嗰啲4線發展嗰場戲。但係4線發展嗰場戲咧，佢最勁嗰個動作場面咧，都係只試喺嗰個小型飛機搏鬥嗰度嘅啫。但係小型飛機搏鬥咧，限制咗空間，佢最後都係咧。譬如佢上第一隻小型飛機，佢一拳就打暈咗個機師啦。即係我成日都話：喂，你一拳咁樣發力，即係雖然唔好博估咁，但係其實真係唔好順服，因為你咁樣一拳打暈嗰個人，唔係咁容易嘅。其實我都係。咁同埋咧，就算你咁樣打暈咗之後，你限制咗呢個搏鬥嗰個，即係個風險性。即係佢風險唯一就喺個小型飛機上面揈嚟揈去咯。咁啊，呢個我覺得係限制咗嘅。咁而家另外嗰3條線上面咧，其實冇任何動作發生嘅，即係拆 AI 嗰個咪就係等緊阿 Tom Cruise 嗰個信號咯。拆炸彈嗰個咁啊，你只係唯一一個懸念就係，因為佢哋唔係即係MI 嘅核心成員，佢哋會唔會死咧咁樣？係就係咁咯。就係死都冇乜所謂，因為你同佢冇感情噶嘛，係咪先？咁跟住就係美國總統嗰邊就撳唔撳掣啦。咁但係我諗你聰明嘅觀眾，你都估到佢唔會撳掣嘅，只係問題佢咩原因唔會撳掣嘅啫。咁所以去到尾，你今次對 MI 嗰啲視覺衝擊咧係會爭咗少少嘅。即係你其實每一集 MI 都有好勁嘅視覺衝擊。即係特別，即係我幾中意係第5集嗰個女主角。就識得飛電單車添，即係嗰場拍得好好睇。咁你今集 MI8 嚟到呢度咧，就係有少少落差。不過有陣時我諗呢個少落差係因為 MI7 個 budget 做得勁咧，就係一季咧就係蝕一本啦，可能係。所以咁 MI8 佢要控制翻少少咧咁啊。咁但係即係都係咁啦嚇，即係呢啲都係我覺得佢可以做得好少少地方啦，咁啊，亦都係可能因為做成咁，所以觀眾對佢呢啲動作場面有少少落差嘅嗰個地方啦嚇。咁就咁你睇未咧？如果你睇咗，你可以話俾我知，你認唔認同呢個講法啦，或者你中唔中意啦嚇。好啦，咁啊去到最後一集咧，
我都少少回顧啦，但我唔係回顧晒即係佢劇情嗰啲嘢，我想反而回顧咧就係出現過呢個湯女郎湯女郎，即係呢8集嘅 MI 裏邊咧，究竟出現咗幾多個湯女郎，同埋邊一個你覺得最靚女咧邊個最靚女？好啦，第一集呢個咧 Emily Bird 佢嘅中文譯名叫艾曼紐皮亞。咁你聽艾曼紐嘅名咧，似一個法國女演員嚟㗎啦嚇。咁當年咧，我覺得真係好靚，真係好靚。咁就但係呢個湯女郎咧，其實客觀地講咧，佢唔係完全全嘅湯女郎，因為佢同Tom Cruise 嘅角色係冇關係。因為 Emily 呢個角色咧，反而係佢大佬，即係呢隊人嗰個阿頭個老婆嚟嘅。咁當然咧，佢最後係出賣咗呢個小組㗎啦。咁所以佢調翻轉咧，佢係即係唔係100%係一個湯女郎，佢反而係一個即係第一集裏邊咧就係僅有嘅，唔係咁多嘅一個女角啦嚇。好啦，第二集呢個咧 Sandy Newton 咁呢個咧係一個英非混血兒嚟嘅。咁咧第二集呢個咧，咁大家會記得嘅就係其實我哋香港導演吳宇森拍嘅。咁當日拍嗰陣咧，大家好開心哇！我哋香港嘅導演咧就係唔單止可以過到美國荷里活拍片，仲係拍到大片超級 A 片 A 大製作咁咧，但係你睇翻所有影評咧，其實原來所有 MI 嘅觀眾咧係覺得呢部最唔好睇。咁你問我咧，我都覺得咧呢部第二集係最唔好睇。點解咧？一來咧，佢個古仔係咁多集裏邊咧最老土嗰隻，即係仲係有個壞人有條女咁，你就跟住條女又想離開佢，跟住Tom Cruise 同佢發生咗愛情咁，諸如此類嗰隻，即係比較老土嗰啲，而且個古仔係。咁另外一樣嘢咧。原來吳宇森係 Tom 哥點名㗎啦，咁因為Tom 哥又中意佢啲浪漫嘢嘛，但係我發覺喺成個戲裏邊咧，其實吳宇森嗰種浪漫咧同套戲咧係唔 match 嘅，即係 totally unmatch。因為吳宇森嗰浪漫咧，嗰種浪漫咧好多時候咧，其實離不來自呢個男與女的浪漫，即係吳宇森嘅浪漫咧係嚟自咧男與男，大家好少見一種男浪漫其實，但係其實唔係基情嚟㗎，係純粹即係惺惺相惜嗰種浪漫。嗰種浪漫嚟嘅，咁但係呢部戲你冇啊嘛，一個Tom 哥同嗰個壞人係對立面嚟㗎嘛，咁所以變咗我為咗拍呢種咁嘅所謂浪漫鏡頭咧，用咗好多慢鏡，即係我覺得係格格不入嘅咁所以係咯，其實我最唔中意第二集，但個女仔睇呢個女主角靚唔靚咧好啦，第三集嘅就係呢個咧 Michelle Monaghan 佢嘅譯咧就係呢個米雪慕納漢呢個咧真正嘅湯女郎點解咧？因為喺 Mission Impossible 裏面出現咗唯一一個有延續愛情同埋結埋婚嘅就係呢個第三集呢個Michelle 啦。呢個 Michelle 咧就係正式一個美國女演員啦因為前嗰兩集都唔係美國女演員嚟，呢 Michelle 嚟。咁你話靚唔靚咧？嗱，客觀地講咧，我覺得睇翻佢嘅 CV 咧，佢再後生時啲樣係靚啲。佢呢集裏邊咧，我覺得係一個，因為佢做一個普通人，而且其實佢只係一個護士嚟。咁我覺得合如其分啦，即係佢似翻個普通嘅美國女仔，但係我覺得唔係話咁靚啦咁而第三集裏邊咧，就反而出現另一個華人角色就係 Maggie Q 呢個咧，反而覺得其實 Maggie Q 我覺得幾靚，因為曾經何時 Maggie Q 咧係即係有呢個咩選舉雜誌咧話係咩好多華人嘅眼中都想成為女朋友嘅女仔嚟嘅Maggie Q。咁但係 Maggie Q 咧其實唔係湯女郎，佢係一個即係唔係正式嘅好湯女郎，佢亦都係整喺呢一部嘅 MI 裏邊出現過成員嚟嘅啫，咁佢係另一個特工嚟嘅好啦，第四集出現呢個咧 Paula Patton，咁你聽啲名嘅話咧，叫 Paula 叫 Patton 咧，肯定知呢個亦都係美國女演員嚟㗎啦，保羅帕頓。咁呢個女仔咧就佢冇同Tom Cruise 好似發生感情嘅，因為咧喺第四集裏邊咧，其實咧 Tom Cruise 嘅老婆嗰個角色仲延續緊嘅。咁呢個 Paula Patton 咧就即係典型嘅美國女人啦，但係對我嚟講，我覺得大隻得滯啊！即係佢靚唔靚咧，我都有少各花入各眼。但係個問題咧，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真係太大隻。佢又高過 Tom Cruise，甚至大隻過 Tom Cruise。嗱，咁大隻嘅女人咧就望杯茶嚟，真係唔好意思好啦，但係第四集咧又出現咗另一個女仔喎呢個 Léa Seydoux。嗱呢個咧就係法文名嚟嘅，所以我讀得可能唔係好啱嘅就係 Léa Seydoux利亞斯多。咁呢個咧，其實我較為認識佢嘅咧，佢反而係個幫女郎嚟嘅，因為佢反而做咗Danny Craig 嘅占士邦咧，好似成2-3集，一個幫女郎嚟嘅，甚至佢係 Danny Craig 嘅老婆嚟。咁呢集咧，佢做一個奸角
啊，咁亦都唔 last 得耐嘅，咁啊淨喺啲集出邊嘅啫，因為佢最後就俾隻大隻婆咧一腳踢咗出大廈，杜拜喺大廈裏面瓜鬼咗嘅。咁啊呢個角色啊，但係我覺得呢個角色係幾搶眼，因為佢一來靚得嚟咧，個角色設定得幾好嘅，就係佢一來係個殺手，二來係一啲情報中心買賣嘅阿頭嚟嘅。咁但係佢唔收現金嘅，收鑽石啊！嗱，當日嘅時勢仲可以收鑽石喎，但係今時今日話俾你聽咧，鑽石已經係冇價值㗎啦嚇。好啦，去到第5集啊，呢一個咧Rebecca Ferguson 啊，咁呢個利碧加費格遜啊，你聽過費格遜呢個名咧，好似英國有，但係呢個係瑞典女演員嚟嘅。咁咧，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好中意女演員，因為佢喺第5集裏邊嘅嗰個設計咧，佢角色設計咧係最型嘅一個嚇，就又靚啦，又性感啦。譬如呢啲揸起個長槍去瞄準呢個嚇被刺殺物體嗰啲嚇，真係我覺得係咁多集裏邊咧最性感又最靚嘅女演員。佢性感得嚟咧又唔會意淫喎，即係又唔會鹹濕啊！呢個係即係你要有咁嘅身材先有性感噶嘛。另外咧佢又勁喎，佢有同阿 Tom 哥練單車喎，又打得喎。即係咁多集裏邊咧，呢個咧係最完美嘅，我覺得阿費格遜嚇呢個靚女嚇。咁啊費格遜咧都橫跨3集啫，5、6、7都有佢嘅嚇。咁之後佢成為咗，即係初時好似係阿 Tom 哥嘅敵人，咁後來咧佢反而成為咗 MI 嘅組員。好啦，第6集又有一個新嘅上場咯，就係 Vanessa Kirby 啊。咁呢個咧白寡婦，咁呢個女仔咧就係英國女演員嚟嘅嚇。咁就其實佢都做過好多大家會睇過英劇裏邊嘅一個角色㗎啦，咁但係呢個造型咧喺呢個 MI 裏邊好唔同咗嘅。咁呢個你話靚唔靚咧嚇？咁但係第6集咧，除咗佢之外咧，仲有其他嘅一啲女仔出現嘅話，即係其他，但係就唔好名副其實湯女郎啦，因為佢哋出面出現嘅次數唔係咁多嘅，即係場數唔係咁多嘅，亦都唔係咁長啊。包括邊個啊？張靜初，哇！呢個大家都識㗎啦嚇。我覺得張靜初幾靚女嚟嘅，咁但係佢呢集裏邊咧只係做個分析員嘅啫嚇，即係戲份唔好多嘅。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啊，呢個譯名叫妙麗啊，妙麗 Caulfield 係 Millie Caulfield。咁呢個女演員咧，其實就係英國特務嚟嘅，就喺間個 CD 鋪裏邊咧交隻碟俾阿 Tom 哥，跟住好快俾阿歹角殺咗㗎。呢個女仔原來咧，你睇翻佢嘅真人咧，喺另外呢個演出裏邊咧係更加靚女啲嘅，但係又好可惜啦，佢但係前後出咗唔過幾分鐘啦，跟住就喺 Tom 哥面前俾人殺死咗啦。臨尾死之前有滴眼淚咁，即係幾痛心，因為我覺得我成日好怕喺裏邊睇啲靚女死嘅，真係好可惜嘅嘛，係咪先？好，另一個咧就係呢個 Alex Binet， 咁呢個係一個法國女演員，咁咧因為佢係一個女警嚟啫，就講話俾個喺個追逐裏邊咧俾阿 Tom 哥救過嘅，咁啊有少少對阿 Tom 哥仰慕，係咁多啦，咁啊即係呢啲唔係100%嘅湯女郎嚟嘅，不過咧都係曾幾何時喺 Mission Impossible 裏邊出現過嘅靚女嚟嘅嚇。好啦，咁去到第七集有一個新上場啦 ，Hayley Atwell 啊，海莉艾特活 Hayley 咧，我反而認得佢咧，就係佢其實係做過呢個美國隊長第1集裏邊美國隊長嘅女朋友嚟嘅，即係40年代嗰陣女朋友嚟嘅。喺美國隊長嗰時咧，我覺得佢都幾靚女，但係去到 MI 嘅時候咧，我覺得年紀大啲嘅，即係我覺得麻麻地啦嚇，唔係咁靚女啦。咁啊最慘就係到第7集嗰時候咧，我最中意嘅呢個咧，阿 Rebecca 就瓜鬼咗喺個橋裏邊，即係打鬥嗰場咧打得咁好睇咧，就結果即係都預咗啦，就俾阿歹角殺咗，因為佢要承襲翻成個系列嘅思想啦，就係咧佢總會阿 Tom 哥都一定要救佢嘅隊員。但係令佢最痛心嘅咧就係佢隊員咧會有犧牲咯嚇，咁所以我最中意嘅 Rebecca 就唔可以第8集出現啦，就係咁樣啦。好啦，咁啊以上呢咁多個女孩子，你覺得邊個係最靚咧嚇？咁去到尾都係嗰句啦嚇，究竟呢個 MI8有冇令你失望咧？你中唔中意咧嚇？留言話我知啊！好啊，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